Hello，我係莫生。我係 Jason。喂，你3更半夜打俾我，捉我出嚟做咩？因為今日好好睇嗱，之前幾日我哋都講啦，驚唔驚？唔驚，升上嚟又跌，又驚又唔驚。咁呢一要問你啦，你依家你驚唔驚先？錯到你咁急啦。其實我經歷過25年呢，依家就冇咁驚。OK，嗱，首先咧今日好得意嘅，點解要捉你嚟呢？就係我老細呢，一落船就飛過嚟揾我傾咗個鐘。佢又雖然冇驚，但係呢，我覺得佢真係好驚，佢都會不停問：喂，點解跌得咁誇張？咁不約而同呢，我另外幾個客都衝咗過嚟，都係問同一個問題。咁今日呢，我喺咖啡鋪嗰度呢，又係咁問，咁證實大家呢都開始真係有啲動搖啦。咁但係你覺得你係咪未動搖先？其實我未動搖嘅。嗱，咁今日呢段片呢，其實就俾所有揸咗 AI 股啊或者相關股或者想沽空嘅人聽嘅，大家真係要聽到成段解釋俾大家聽。你覺得認同嘅，咁啊應該用我呢段片去沽空佢。你覺得唔係應該咁講，你唔認同嘅你就沽空佢。我驚你唔會沽鬼咗。咁如果你係認同嘅，咁你自己決定驚唔驚啦。嗱，我自己就唔驚嘅。咁呢家呢，我又講翻一樣最重要係咩呢？因為大家好驚嘅原因，你見到韓仔呢就好似吊頸式自殺咁樣跌嘅。咁其實你問我哋首先第一樣嘢，成個大前提就係天才 Michael Burry 咧就話 AI 係泡沫，跟住成個世界話要沽空佢。咁大家我今日要講嘅最重點就係到底 AI 係咪泡沫啦？莫生，你覺得 AI 係咪泡沫先？其實 AI 係泡沫呢樣嘢都唔係第一次講啦，前排講過一次，但係我哋咧就講得好添啊。hea 嘅，今次我哋好學術地整體嚟講 AI 到底係咪泡沫啦？好啦，咁而家我講下我個觀點先啦。其實我覺得 AI 而家咧係可以講係相當於20年前嘅中國房地產啦，係一個美國國運嚟㗎啦，已經係幾乎就係。竟然將中國嘅國運放喺房地產度，咁先注定。咁啊，20年前大家都可以見識到呢個中國房地產嘅威力㗎啦，係咪？佢所創造個財富。但係我哋見到20年後嘅後果。係啊，咁啊，所以如果佢咁快爆，美國咪即係玩完咯。嗱，而家咁樣睇啦，咁啊，而家呢個美國暫時佢嗰個 AI 啊、半導體啊呢啲嘢咧，其實都係領先呢個世界好多嘅。咁佢會唔會無端端？即係佢本身係贏緊嘅喎，贏緊呢樣嘢，佢會唔會突然間放棄咧？咁我覺得唔應該用呢個角度睇喎，我覺得應該諗 AI 到底有冇用先。我又問你啦，你覺得 AI 有冇用先？呢樣嘢好重要。我幾乎個唔可以講日日啦，一個星期起碼有5日都用緊咯。嗱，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因為首先好簡單，大家要諗一個問題。AI 到底對大家有冇用，或者將來有冇用？因為好多人我知道有啲人係未用嘅，但係好似今日咖啡鋪啦，咁我哋有傾緊呢個 AI 問題咧。有一個小朋友呢，其實呢家好犀利嘅，中學生嚟嘅啫，啱啱畢業，將會讀大學嘅。咁佢呢，就其實已經係做緊 AI 相關嘅行業啊，已經做緊嘅，已經係賺緊錢嘅人，咁都幾犀利嘅。公司都話你可以唔讀大學，可以自己揾佢。但係我就問咗好簡單問題啦，即係另外問緊我嘢人。你今日有冇工作啊？有。你覺得你嘅工係咪好重要？係。咁你覺得會唔會越嚟越多生意，越嚟越多機會啊？係。咁其實好簡單，佢呢句説話係好直接，就係因為好簡單。我哋澳門都好，律師樓又好，乜都好。其實呢家今日好多公司已經開始慢慢咁用緊 AI。雖然佢呢家用嘅方法呢，有陣時我都覺得鳩肥肥、流肥肥咁樣嘅，即係例如做下文書啊，揾下例子。但係其實越用咧係越多嘅，你會睇到。即係例如我識啲人咧，從原本我自己都俾緊錢㗎，因為之前澳門咧就唔可以用其他 AI 嘅，我就俾咗 Grok 嘅。當時用 Grok 即係炒股票嘅時候，我用到我遲啲先講到底點樣用 AI 去做分析啦。咁但係咧，我當時係俾咗錢 Grok 嘅。咁我嗰陣時係屬於少數俾咗錢嘅。但係你問一問咧，澳門啲老師咧，其實好多人都俾咗錢嘅喎。咁咧，佢就係俾錢用佢哋啲 Gemini 啊，好多。點解我之後對 Gemini 改觀都係呢個原因。因為我 friend 咧就俾咗錢用 Gemini 之後同我，哇 Gemini 勁好多，你個 Grok 近乎弱智㗎咁樣。咁我就開始留意到呢樣嘢啦。咁我開始用 Gemini 同賣 Gemini 啲嘢。咁但係你問咗身邊咧，其實好多人唔同界別都開始用緊 AI 㗎啦。咁而 AI 個用途係不止於此嘅，因為我都問過啲舊同事啦。咁其實呢家
我哋啲會計師樓嘅，以前我係會計師嚟嘅，咁以前我哋核數師做嘅有冇唔同咗？佢哋都話其實呢家 Big Four 都開始轉緊 AI 嘅取向，都大咗好多投資落去。佢哋開始做緊好多關於 AI 嘅嘢，其實已經用緊之餘，佢仲會更即係鬼故唔講啦。但係就知佢哋用緊更多嘅 AI 咯，可以咁講。但係港澳用 AI 係慢啲嘅，港澳嘅 KPMG 唔一定 KPMG 啦，即係港澳嘅會計師樓係用慢啲嘅。咁但係喺歐洲咧，已經係幾年前已經係開始用緊嘅啦。咁你諗下咯，咁只會越嚟越用越多嘅啫嘛，因為你一個會計師貴啊嘛，就係咁簡單咯。咁所以我就知道其實呢一啲大型公司，即係美國嘅大企業，佢唔係真係咁傻仔啦，將啲錢抌喺一個無底洞裏邊，即係一個冇回報嘅地方，其實係唔啱嘅，係咪？嗱，首先我從另一個角度去諗，例如你話 Michael Burry 講啦，depreciation 呢啲問題，咁你買塊晶片翻嚟未賺到錢就已經消耗咗塊晶片抌得，但係你睇一樣嘢喎，阿莫你一陣間你 post 埋你嗰張好靚嗰張相啊，依家啲機房幾錢，一台機幾錢，咁其實呢。晶片係喺炒嘅，我發現係升咗值嘅。跟住仲有另外一樣嘢呢，佢個租金係呢幾年其實每個鐘頭租幾錢嘅租金都升咗好多。咁你就會發現一個問題，其實如果 AI 係一個泡沫，首先我要諗一樣嘢，佢到底有冇實際嘅產能，而個市場係咪覺得攞緊呢樣嘢嚟玩？一陣先講個用途啦，有啲好笑嘅，講呢個留片未講啦。咁我哋講翻正經嘢先。咁你要諗一樣嘢啦，如果 AI 係廢嘅，咁點解 Microsoft 個 Azure 嗰堆佢嘅雲計算會上升得咁快？Amazon、Google 佢哋會上升得咁誇張？咁 Anthropic 開唔切啊，佢即訂唔切芯片，訂唔切成，開唔切機房，佢都租 Google 運算。咁 Google 又開唔切，賣唔切，咁就租翻Tesla。咁你要諗呢樣嘢，呢班係咪傻仔呢？瘋狂咁去租。咁呢樣嘢你就會知道一樣嘢就係其實喂唔係喎，個需求仲喺度喎。咁至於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啲人肯唔肯俾錢啊？頭先講啦，我俾咗20蚊雞一個月啦。你其實你應該冇俾月費嘅，但我見你咧做嗰啲 CapCut 嗰堆嘢，其實都係一樣用緊 AI 嘅，即係逐樣收錢嘅嘛，唔同方法收錢。咁其實個需求係大嘅喎，我自己就覺得喂有排都未到喎，只係越嚟越高嘅啫。因為以前嘅 AI 咧，好似個傻仔咁嘅，我成日都話你問佢個問題，答你個問題，唔會有記憶嘅。喂！依家啲 AI 越嚟越聰明嘅咯，有埋上文下理嘅喎，但係大家覺得仲好似好勁、好先進啦。但係其實佢又會嘥你啲 token 嘅，即係嘥你啲算力，佢會撈翻嘅。咁其實對 AI 嘅需求係多咗喎，除咗傾下閒偈之外，依家真係有實際產能嘅咯。咁我哋仲睇翻啦，依家咧其實仲有一樣嘢嘅，中國啦，我睇翻中國啦，中國依家係舉國係用舉國嘅能力嘅力量。去追趕呢個美國呢一班私人企業嘅呢個 AI， 其實咧佢係中國係希望可以同佢對抗，其實係好難嘅。其實佢投意咗 AI 嘅信心一票咯，即係如果你覺得中國用舉國之力去發展呢個 AI 係一個黑洞，咁你可以諗星球大戰計劃係一個傻仔咯，即係當年嘅邊個死啦，又唔記得咗叫咩名，列根列根整個星球大戰整窮蘇聯，咁你覺得係咪呢？但係冇理由喎，今次唔係美國政府整個計劃出嚟喎，今次係一班企業喎，你認為班企業會整樣嘢去整蠱中國？唔會噶嘛。係啊，冇錯啊，其實一班企業家更加係識得計數啦。係佢因為企業家佢唔係諗住呢啲錢反正係納稅人嘅，呢啲錢係佢噶嘛，佢哋係諗過度過先會開始做呢樣嘢㗎。係啊，所以你就要諗呢樣嘢，因為其實我哋諗 AI 有冇用途嘅時候，你諗一諗。喂，依家咁少已經係咁，你諗下之後如果佢功能越嚟越強勁，你喺日常生活會唔會用多啲先？有副作用㗎，之後先講呢個鬼故。但係喺 before 副作用嚟之前，我哋係咪應該享受咗嗰個投資嘅成果先？呢樣嘢最重要啊嘛。係啊，因為而家 AI 嘅發展咧，其實咧實質上咧係一個大型嘅一個國家級嘅基建嚟嘅。類似喺國家。你咁樣講都啱，一樣嘢係咩呢？因為其實 AI 呢一個好大嘅問題係咩呢？真係好嘥錢嘅，即係用好多嘅冧心，佢入場券好貴。嗱，當然小朋友同我講呢，其實如果我哋自己想玩呢，幾餅嘢其實都開始有得玩啲無謂嘢嘅。
係可以嘅，5萬幾蚊起步，佢同我講十幾萬，即係如果真係要好用咧，要十幾20萬嘅。咁可以用，咁學校用到嘅級數咧要百幾萬嘅。咁但係咧，如果再勁啲，例如去到 OpenAI 咁勁嘅第二元語模型咧，其實係真係例如講緊成個日本自己要用盡全力先可以做到一個類似嘅嘢嘅啫。咁所以你數下日本已經係呢個地球其中一個大型經濟體，你諗下有幾多個經濟體可以用啊？所以呢個係國家級呢句嘢係啱嘅。冇錯，仲有之前咧，仲有啲人咧驚話，如果美國晶圓廠起好晒，哇嗰個，只要你擔心美國人嘅生產力，唔好諗啦。點解美國要搞 AI？其中一個原因係咁，我之後再講，所以唔使擔心呢一點。但係你諗下台灣佬啊、韓國仔啦，咁我又要咁講喎。你話擔心晶圓廠起好晒，你睇下你揾翻最近 Elon Musk 嗰段訪問，佢都話咯，點解我要開廠啊？因為佢哋開得慢啊嘛。因為 Elon Musk 一定要讚佢嘅，佢係一個生產嘅天才嚟㗎。先聲明，佢係唯一可以美國人做嘢係平㗎嚇。Elon Musk 做嘢係好平㗎，相對。咁佢都要自己開廠，佢都有講，因為美光最新嗰間廠應該係2027年年尾先至正式投產，要 full capacity run 要2028年。咁 SK 都係差唔多時間下一間廠。咁而你要知道起一間 RAM 廠係100幾億美金。咁所以其實你要諗一樣嘢就係，即使係今日大家好想入呢行都好，你首先要籌期啦。起好佢啦，咁咧用起一間廠要幾年嘅喎，即係等於 Samsung 嗰個應承咗韓國政府個超大型投資同海力士一齊投資，即係兩個都會大型投資。你諗下佢哋嗰咁多億要幾多年先起好？仲有喎，你買SMIL 嘅機，你估 SMIL 幾多年先俾到你？即係話其實呢啲晶圓廠或者係儲存晶片嘅廠，其實都係基建嘅一部分。其實我哋直接睇啦，你睇一樣嘢就係睇下美銀Goldman Sachs 好似都有仲有另外幾間嘅，你上網查到嘅，佢哋都話落呢個晶片嚴重緊缺，係要去到2027年。係嚴重緊缺，成年2027都係緊㗎啦。咁去到2028先至叫放鬆少少。放鬆嘅意思唔係多得滯，即係個價有可能仲係上升。呢家已經調升咗，嚟緊之後嘅上升幅度雖然冇咁黐孖筋，講緊幾十，但係都好似話要升18%。即係2027年之後咧，佢都係會升嘅。唔敢肯定，但係升嘅幅度冇咁誇張。但係我呢一講緊2026年已經最後嗰個季度，佢哋都 expect 會升多18%。你幻想一間一隻或者條 RAM 遲啲，佢真係打唔到機嘅喎，就咁搞。咁而家成個大嘅基建或者係成個科技革命，其實只係一個開端嚟嘅啫喎。依家就係仲係講緊晶片同埋 RAM 啫喎，跟住落嚟嗰啲物理 AI 都仲未開始喎。其實呢樣嘢，所以我就係話，其實大家擔心個泡沫，倒不如擔心自己份工會冇咗咯。呢樣嘢係更加值得擔心，因為好講真一句，今次係人類嘅一個更大嘅工業革命嚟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個工業革命係毀滅緊我哋。我哋成日都係話我哋嘅價值係會下跌啊！呢家講緊，所以呢個鬼故我哋遲啲要開個專題講，但我哋唔好講鬼故住先，因為我呢家講緊開心嘢啊嘛，即係我哋諗住投資，我哋諗住世界末日唔係咁好。咁但係我哋正式要解釋就係 AI 到底係咪泡沫呢樣嘢？呢家 AI 到底係咪泡沫？我哋講咁多嘢，其實佢真係有產能嘅喎。例如我哋用一樣最實質嘅例子，因為我哋頭先講緊係佢哋使錢啫嘛，我哋有冇講回報啊？你上網都查到嘅呢樣嘢，你睇下呢家 OpenAI 對上呢幾個季度嘅收入係幾恐怖，係講緊幾百億美金，冇記錯呢家應該年化咗係會有400億一年，冇記錯啊，400幾億。Anthropic 追得仲快，去到呢一公佈最新數字，如果年化去到500億，咁你諗下有咩企業係開咗幾年？用幾年嘅時間做到500億美金嘅 revenue， 雖然呢家佢哋係未實現盈利，但係俾緊錢嘅人越嚟越多嘅情況之下，咁你就會睇到呢個係一個企業嘅起步期係，你知新嘅企業全部都係蝕住錢你行先㗎嘛，但係你睇到呢種爆發力係幾恐怖咯，咁短時間有幾百億，咁你當啲人用嚟係真係全部你 gen 啲搞笑嘢，定係同佢傾偈咯，你就要諗呢樣嘢啦。同埋成個 AI 發展其實對美國或者西方國家咧，其實有好大嘅好處嘅，因為佢哋唔需要再即係如果真係物理 AI 咧落實咧，佢係唔需要再依賴中國啊、印度類似呢啲。其實你又諗得太極端嘅，簡單啲講就係佢唔係唔需要依賴人哋，因為佢本身係缺乏咩啊？
佢哋要中國同印度因為人力資源平嘛。係啊，就係咁如果 AI 係平嘅話，佢連美國人都唔用啊！呢家係講緊連美國人都會出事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哋真係俾緊錢嘛，我哋係揾緊啲俾緊錢，跟住俾緊錢係俾咗邊個人，咁我哋就買收緊錢嗰個人啊嘛，呢、個先係重點。所以我哋暫時嚟講冇諗到咁灰話咩世界戰爭嗰啲咁嘢啦，但係我哋直接諗就係、到底呢樣嘢可唔可以變到現，即係會唔會 sustain 到，令到大家會繼續用呢樣嘢，好似毒品咁。今日有個朋友仔就話 AI 呢，佢講樣好得意嘅俾我聽，係咪你呢？仲有另外一個人都講同個説話，就係話 AI 好似毒品啊，係咪你講噶？應該唔係你。今日有句嘢就講點解毒品呢？你依賴咗佢啊，你唔想用腦啊，即係好似有啲嘢個人變蠢咗。我 friend 講係諗佢講，佢話因為例如我做啲嘢嘅時候，我直接叫佢做，我又唔使做喎，咁係咪好重要啊？即係等於我嗰日睇咗段片，有個 engineer 啦，就用部電腦 AI agent 去幫佢寫緊曲，咁佢 on the way 係 Vegas 翻緊 LA 嘅嗰段片係。跟住咧架 Tesla 咧就自動駕駛揸緊車翻去 LA， 跟住就話啦，哎呀我喺坐喺隔離，跟住咧呢家咧部電腦咧就自動開幫我做緊嘢，跟住啲人講點解嗰人要出糧俾你咧？車又係人哋揸，跟住個曲又係個 agent 做，呢家好多人都開始係咁咯，即係 even 個小朋友都已經用緊 AI agent 幫佢寫曲，咁所以你就要明白，喂。AI 真係平嘅喎，點解啊？如果唔平，個小朋友唔會自己拎銀包嘅錢出嚟買啲 token 去 run 呢樣嘢，而令佢自己做少好多嘢嘛。所以你就要諗。依家 AI 咁平，其實會唔會因為佢哋蝕緊錢做生意呢？哦，咁呢個你就要諗噶啦。佢呢個係蝕緊錢，但係個問題就係、佢之後收你錢，你會唔會自己做翻啊？你肯唔肯落手落腳啊？咁就要睇佢收我幾多啦。咁你就要諗呢個問題咯。但係對於我嚟講，呢家好多人的確係已經開始嗱，例如我識嗰個天才，原本俾20蚊一個月，佢話忽然之間好好用喎，喺美國嗰邊，佢同我講咯，喂，我俾最貴嘅好似2嚿水美金一個月咯，但係做嘢多咗好多喎，咁即係連好似話打電話 book 台都得咁滯嘅，你而家去到，咁就係好誇張喎呢樣嘢，所以你就會明白其實 AI 係咪一個泡沫嗱？你哋自己諗啦，我唔會話限死一樣嘢，佢係咪泡沫？但係喺我世界入邊 AI 好有用喎，咁你覺得有冇用啦？我成日都用添啦，唔係咯，點會冇用呢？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大家唔需要驚嘅，即係而家啲人講緊啲鬼故，當然嗱，你問我。好多股票好低錯上嚟，因為呢家咧其實正經講啦，真正嗰班小朋友好多都話唔驚嘅，同我講完嘢。咁佢哋點解驚啊？係因為佢哋心急啫嘛，因為佢哋未試過，因為佢啱啱開始炒嘅啲人係我哋呢1-2年美國嘅股市係真係太容易炒啊，升到阿媽都唔認得，你咁都賺唔到錢，你真係覺得自己會想去死嘅。跟住好似個小朋友咁，覺得自己一個月升唔到幾多咧，佢覺得自己好渣，覺得自己好廢嘅。咁其實佢係反而係呢樣嘢多。其實我要教識佢哋，其實我哋炒股票唔係用日嚟計嘅，好多時候用月啊、用年去計嘅。但係只不過呢家可以用日嚟賺錢，咁梗係用日啦。有得賺錢冇理由唔賺噶嘛。咁但係我哋其實俾啲心機去睇一睇，其實10-20% 波幅喺美股係好正常噶。咁所以其實大家要諗一樣嘢就係個 fundamental 個實際基本因素有冇改變啫嘛。即係例如佢話 AI 係一個鬼股。咁你諗一樣嘢 AI 係咪鬼故先？如果 AI 真係有用，即係我哋嘅未來嘅時候，咁你係咪要揸實佢咯？因為呢樣嘢遲啲講個鬼故就解釋俾大家聽點解我哋要買 AI 啦。咁但係首先呢一大前提就係話呢一應唔應該驚咯？咁我覺得唔使驚喎，你驚乜鬼啊？佢跌落嚟係你嘅購買嘅大特價嚟㗎。因為如果佢唔跌落嚟，你點買啊？你下下都升到上高位，你點買啊？我都話一句。冇錯，你就係令我諗起翻喺上一年嗰個 Nvidia 去到90蚊以下嘅時候，嗰陣時咪 DeepSeek 出咗嚟嘅。係啊，係咪？嗰時 DeepSeek 就話嚇到啲人賴尿啊嘛，但係其實嗰時我就覺得係一個大特價嚟嘅。我覺得 DeepSeek 當時咧係有啲少少行騙嘅，點會係用咁？你講㗎，跳捉佢啊！用咁少嘅算力、咁少嘅晶片可以做到，最後發現原來佢入邊係有 Nvidia 嘅晶片喺度嘅。咁唔係 Nvidia 晶片，但係好多 Nvidia 晶片。啊唔係啊，佢講㗎，唔係我講㗎，你記住啊，捉啊捉啊，冇嗱，咁就聽完呢條片咧，就知道我哋嘅取態啦。咁我就無謂再繼續講我哋嘅取態係咩啦。
咁你哋都 feel 到噶啦。但係我哋而家要講呢，嗱，聽完成日啦，你要諗一樣嘢，你唔認同我講法，除咗可以揾粗口喺留言度問候我啦、鬧下我啦之外呢，其實你要諗調翻轉咯，你要沽空啲咩咯？係咪先？有啲升得咁急嘅沽佢啦，你唔發大達啦，係咪先？升得快跌得仲快，我保證嘅呢樣嘢。所以如果呢樣嘢你覺得係廢嘅，沽空佢。嗱，我唔敢講你有冇估錯㗎，估錯咗死咗冇唔關我事啊。但係如果你認同嘅，你應該做啲乜啦？AI 係一個週期，喺我世界入邊，你分成一格格，即係等於用科網股又好乜都好。當時 Cisco 點解咁值錢咧？因為 Cisco 為互聯網提供最基礎嘅建設，所以好值錢。但係由於當時嘅互聯網其實未完全成熟咧，係炒過咗龍嘅。咁但係今日我哋個個人去到供不應求嗱。你當 Cisco 係個例子，就係我起得太大嘅遊樂場冇人哋玩，咁呢家啲人就好似上海迪士尼咁，見到人哋排隊特價嘅打 Q 佢，呢個情況係去到入唔切個遊樂場係會打交啊！呢家我覺得係咁樣咯，所以我哋依家要諗一樣嘢，我哋買嘅第一梯隊，首先第一樣嘢買，梗係買咗。我自己建議就係，即係講啲實嘢啦，因為大家睇到之後都想賺錢噶嘛。我自己呢就點做呢？我就一定係買咗 AI 嘅基礎建設先嘅。而家咁呢個就我俾嘅意見，我自己咪俾大家意見，俾我自己嘅意見就係呢家一定要買咗 AI 基礎建設。咁 AI 基礎建設嘅時候，你就要諗啦，台積電又好 ，NVIDIA 有個堆好朋友啦。你要諗，你會唔會獨善其身？一隻係特別好生意，一隻特別唔好。你要諗成個 sector，你就要諗呢樣嘢。即係等於你當 NVIDIA 係皇帝，台積電係大內總管，咁你需要一堆太監噶嘛？咁美光嘅咪堆太監咯，你需要呢一堆太監，但係你需要好多個太監噶嘛，你可以唔夠，你唔夠太監皇帝會餓死噶嘛。咁呢家就係一樣嘢，成個過程我哋要買係買成個 package。當然好有錢嘅乜都買晒啦，但係如果你想揀一隻特種部隊嘅時候，你就要諗你要放喺邊度啦。咁點解呢家美光佢哋啲人咁驚咧？係因為佢俾人搞緊。咁例如你當陰謀論嚟講，喂，點解佢要去信華府叫貝森特唔好嘗試擾亂個市場逼佢哋減價嗰啲嘢？咁其實佢哋係咪收到風呢？咁但係另外一樣嘢，你要諗另外一樣嘢就係，喂，佢升得咁高，一跌落嚟大家驚嘅，因為你500蚊升到上1300蚊跌咗落嚟，你梗係驚自己冇咗 profit， 你梗係賣㗎啦，你就會產生呢啲嘢啦，好似韓仔嗰啲嘢又吊頸咁樣啦，因為佢哋借晒孖展㗎嘛，跌5%已經爆倉啦，咁所以就呢個問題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家係個我自己就有個買入機會咯，喺我世界入邊。之後海力士要喺美國上市喎，我哋等海力士上市，跟住 MU 轉海力士好唔好呢？我有部分會轉過去嘅，呢個係真嘅。但係咧，海力士上咗市咧有個好處嘅，對呢個世界度，你買2倍嗰堆咧，都唔使買2倍啦。你中意賭就直接買期權啦。同埋咧，對於海力士嚟講都係件好事嚟嘅，因為變相佢多咗好多工具啊！你都睇到之前咧，唔記得咗邊個機構都有話啊嘛，點解2倍嗰啲咁危險咧？因為佢冇足夠工具去對沖風險，嗰啲 ETF 發行商焗住要買翻股票去做個 balance。咁個問題就係你隻股票越升咧，啲人越買 ETF 越買得多咧，跟住佢又要買越多股票，一個惡性循環不停咁飆上去。咁結果呢一爆咧就爆到阿媽都唔認得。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多翻啲期權嗰啲嘢去做對沖咧，其實係對大家都係一件好事嚟嘅，我覺得。好啦，咁知道我哋嘅取態啦。咁頭先 Jason 都講咗啦，咁有啲工廠咧，其實咧唔會咁快就起好嘅。咁而家講緊起廠咧，仲係起晶圓廠同埋儲存 RAM 嗰啲廠，跟住落嚟我哋仲有光通訊電力各種嘅配合嘅。咁成個大型基建起好晒咧，係咪閒閒地都10年8年啦？嗱，你問我啦，即係唔好諗話呢啲配合嗰堆啦，即係成個概念嚟做啦。你當係從零到有呢刻，跟住仲有變成好 well 好嘅建設基礎完成晒，起碼要3年啦，係嘛？咁你要諗一樣嘢，之後嘅車之後成電話都用多好多呢啲嘢嘅喎。咁所以其實你個基礎建設起碼喺呢家嚟講要大幾倍，所以我自己就唔會覺得咁快玩完咯。基礎建設呢一 part 係淨係基礎建設啫，都未去到應用添。所以我就覺得唔需要咁擔心住嘅短期。即係你問我整體成個配置就係，即係我覺得你呢刻
真係揸住嗰幾隻最基礎嘅就贏硬噶咯喎！呢家即係我世界入邊。係啦，仲有一樣嘢咧要講啦。今次呢個技術革命咧，佢發生緊嘅同時咧，仲有一個中國喺後邊追趕緊嘅。但係佢哋分別喺邊度咧？佢哋唔係其實呢個笑話先，好講咗笑話先嗱。其實一樣嘢會發現嘅，喺美國佬咧用好多 token 去嘗試毀滅佢自己啲寫 code 嘅人啦，即係 programmer 啦。咁你寫好多曲去，即係用好多算力去做好多推理啊嗰堆嘢噶嘛。有一個唔記得咗小紅書邊度睇到個統計，原來中國咧有成差唔多一半嘅算力咧用咗去整咩咧？整我哋啲搞笑短片啊！即係呢家咧大陸嗰個短視頻個行業差唔多死咁滯咧，原來係因為呢個原因咯。佢話因為太多呢啲 AI 短片，所以我覺得有啲污染啊，啲太無謂啊。但係咧真係無可否認，因為我啲 token 太平。你諗下 OpenAI 咧都要刪咗佢嗰個做 video 嗰個部門，調翻轉中國啲係瘋狂咁樣做。嗱，你就明白一樣嘢啦，就係formal 呢個問題啦。你諗下一樣嘢。你美國一縮，中國就霸咗呢個市場噶咯喎。咁你認為美國嘅大公司除咗係同中國中國後邊追住佢哋拗啦，同時間地 Google 係想對冧 Microsoft 又想對冧 Google， 因為大家食咗大家市場嘛可以。咁所以其實你認為佢哋夠唔夠膽縮沙？我就覺得，你覺得會唔會？我覺得佢唔敢啊。我覺得都唔會嘅。唔係咯，因為你諗下Google， 如果原來 AI 幫佢哋出廣告咁精準嘅時候，咁 Meta 唔再搞呢個 AI 廣告嗰個投放啊嗰堆嘢嘅時候，喂，佢輸咗佢個廣告江山就玩完噶咯喎，咁就 Google 呢個地球嘅霸主嚟噶咯。如果 Google 唔投資落去嘅時候，咁中國嗰幾間公司就霸咗呢個廣告投放噶咯喎，就係 AI 嘅霸主嚟噶咯喎。咁同時你 Microsoft 又想食咗人哋嘅雲端，係咪先？Amazon 又想食咗，即係你而家大家互相都係一個生存嘅威脅啊！佢唔同我哋唔投資賺少咗啫嘛，最多錯過機會啫嘛，佢哋會死鬼咗喎。所以你認為佢哋夠唔夠膽唔投資咯？尤其是呢家佢哋個個都係大前提係賺大錢嘅情況之下。係啊，我覺得中國真係好慘，本身已經好平㗎啦，嗰班演員。乜其實一樣嘢講先講個鬼故嘅前期先啦。其實咧，我發現咗一樣嘢嘅，中國咧係咁多個國家咧最不遺餘力咧去減少人力資源嘅。咁而人力資源最多嘅國家其實係中國嘅，係呢個世界其中一個。咁點解我哋咁不遺餘力嘅？我都唔明啊！嗱，無人駕駛啦，我哋有成30幾個%人做緊自由職業嘅喎，入邊有好多係揸車嘅啫，跟住有好多係送外賣嘅喎。你幻想下中國嘅4代，我哋遲啲揾日搞個睇樓團啦，我哋影個片啦，我哋睇下中國4代住宅啊，其中一樣好犀利就話無人機啊，可以送外賣送到你嘅窗台度啦。咁你諗下咁個外賣仔點算啊？你諗下中國嘅鐵人三項冇晒噶咯喎，再咁搞。其實中國係應該更加諗下，如果真係物理 AI 落實咗或者係普及咗咧，嗰啲人應該點算？嗱，其實美國變成一個真正好大嘅生產國㗎，因為Elon Musk 一隻機械人係幾錢？佢 expect 緊你上網查到，跟住你睇中國呢一嚟跳舞嗰隻機械人幾錢？你會睇到其實 Elon Musk 係幾勁嘅，你做翻個對比你明㗎啦。咁跟住你就發現啦，喂，如果美國人用機械人嚟做到車衣女工，一定平過我哋㗎咯喎。咁佢對於佢嚟講，佢真係需要人力資源。仲有用翻頭先我同你講個例子啦，你當阿莫你冇讀過藥劑嘅，你坐喺藥房度，你幻想一下我 Jason 肚痛入嚟問你，你又唔知問咩藥俾我，你同 AI 講 AI Jason 好肚痛，去點，跟住 AI 就講啦，因應佢呢個情況咧，你就去嗰度第4行第4格揾呢隻 A 字頭藥俾佢食啦，叫謝霆鋒啊，咁就得噶咯，塞個謝霆鋒俾阿 Jason 食就得噶咯，咁你就變成一間，你諗下嗱，你先講藥劑師係噩夢嚟㗎呢個，咁但係調翻轉你藥房老闆咧？你會請一個5萬蚊嘅藥劑師，定係俾一個月1000蚊美金、2000蚊美金呢個電腦藥劑師？跟住個藥劑師仲話我幫你買埋保險㗎啦，食死咗人入我數。喂，咁呢個真係好大鑊㗎喎！但係呢個問題就係呢間公司即係賣呢個 service 嗰人又賺好多錢，因為我賣1個人同埋10個人嘅算力係一樣嘅，即係嗰個基礎投資係接近一樣㗎嘛。咁所以呢樣嘢先係最恐怖，呢個就係之後嘅鬼故啦。我哋之後就要講。哇！咁而家 AI 嘅價值睇翻係其實係比當年嗰啲 Apple 發明呢個智能電話咧，佢個之後嘅價值咧會大好多。
係㗎，嗱 Apple 都好恐怖嘅，因為 Apple 首先毀滅咗呢個地球幾個市場嘅。首先嗰啲 DC 仔啊、傻瓜機啊，咁已經俾 Apple 打瓜咗啦。咁呢一都有啲石過緊存啦，剩翻幾間啦。以前唔同噶嘛，以前個牌子都有好多部噶嘛。咁 Apple 毀滅咗 MP3 機啦，係㗎。Apple 一個電話毀滅好多嘢㗎啦。咁呢家就講緊 AI 係毀滅更多咯。所以呢個係人類嘅工業革命嚟嘅。呢個係咪依家係我哋普通人改變命運嘅最後機會？我覺得係㗎，因為如果你而家你揸唔緊咧，呢個機會咧，其實你之後睇翻你就會我哋講個鬼故嘅時候，你就明白嗰種恐怖咯。其實真係幾灰嘅。你問我，即係你問我下一代應唔應該讀書，其實係兩睇。應該讀書嘅原因係因為你要會有足夠嘅知識去 master 呢嚿嘢，呢個 AI 你要點運用 AI 去做嘢。但係你又調翻轉嚟講，你好快地。你諗下，我哋讀好多年書都冇可能叻得喺知識上叻得過去噶啦。好似我呢家陣時唔識計啲中學嘅數，咁我對住佢揾個電話影低張相，跟住佢就幫你計埋咯。我讀咁多年書喎，咁佢就按個 AI 自然解決到咯。咁人類係蠢化咗嘅，有一套戲好似係咁嘅，啲人類越嚟越蠢，就係呢樣嘢咯。咁所以其實係幾恐怖嘅呢樣嘢，但係呢個之後先講啦。冇錯，好啦。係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係啦，咁大家如果覺得 AI 係個泡沫呢，就喺下邊留下言啦。鬧我兩句，鬧我危言聳聽亂咁水人有咁惡毒鬧咁惡毒 OK 嘅，我受得到嘅。係啊，如果你支持覺得 AI 唔係泡沫，之後一定會係人類嘅未來呢，咁應該點樣鬧啊？唔好鬧我咯，多謝咯，講聲是但啦，係乜都好啦。係啦，得閒冇事幫襯下我咯，冇嘢噶啦。係啦，同埋都可以講下究竟你哋驚唔驚自己份工俾 AI 取代嘅？呢個係要講，真係要講。好啦，好，咁我哋講到呢度啦，拜拜。喂，記得點讚啊！咩啊？記得點讚同 share。係喎，未停啊，係記住。